用第三个新红系都唔錯嘅，我放嚟講嘅新系就好硬是正好的，新紅系這個身負地踹，就不像我得錯嘅意思，你不新紅系嘅你身體就比較低調，可以就算交頭之地被下屬找到了，佢哋放鬆了。都係要暗中企埋一份，就會俾成日周身都唔得閒，咩呢個交通都被下屬找到，但因為新紅系得個完全唔錯嘅意思，這都比較容易成功的。朱砂掌我哋中意食講啊，個個都話朱砂掌會發達，你點會聽過啊？朱砂掌會發達，朱砂掌呢成日講呢一點點的紅利就朱砂掌，中國人呢就是講會發達嘅。朱砂掌呢佢都係同那個新紅的這一樣，都給脾氣不好，同那個咽喉症在做也有很容易成功的。朱砂掌有個最大的問題哦，用嚟心臟病嘅之後啊，所以如果你發現朋友有朱砂掌，就佢冇咁主動啦，你就快必須把佢關電視啦。所以記住啦，朱砂掌呢要平時正氣，就不容易把佢關。快啲睇下呢個轉線係呢個先。